各位比亞迪嘅車友，你哋好啊！近排都少咗拍片啦，因為好似冇咩新嘢玩啊。幾經辛苦啦嚇，揾到啲新嘢玩。關於我哋嘅比亞迪嘅車嘅，其實涵蓋到都所有車型嘅。呢係啲乜嘢呢？就相信大家喺個網都見到我分享咗一樣嘢，就係靠個手機啦，跟住可能係敲兩下，跟住呢就會做鎖車啊，或者係解鎖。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呢？其實成個原理好簡單嘅。成個原理呢 iPhone 嘅用戶嗱，暫時安卓手機嘅朋友呢就忍一忍啦，因為呢我自己就得 iPhone 啦，咁所以呢我就研究咗 iPhone 呢個捷徑去運作佢啦。成件事呢，做呢個捷徑呢個原理就係透過 Apps 遙控我哋架車啦，係必須要有呢一個網絡先得。即係架車一定係收到個網絡啦。咁有陣時有啲地牢停車場啊，或者個網收唔到嘅時間呢，等同你自己用唔到 BYD 本身個 Apps 啦。換句話說呢，其實你當呢一個係一個Apps 嘅輔助功能咁樣用就可以噶啦。成個原理呢，就係用一啲動作或者一啲物件去觸發呢一個捷徑啦。咁呢一個捷徑就會遙控呢個 Apps去做解鎖或者鎖車嘅動作。但係喺呢一個情況之下，點知架車係鎖車或者係解鎖嘅動作呢？咁嗰個 BYD Apps 本身係唔會話俾嗰個捷徑聽你究竟咩情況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需要呢就係手機呢有一個叫做專注模式啦。可能呢個專注模式大部分人都冇用啦，或者好少用啦。呢個專注模式呢，其實入邊呢就你可以自己加落去嘅，加好多都得嘅。但係我為咗方便我，所以我就會揀呢一個叫做個人嘅專注模式，令到個捷徑了解到你架車係解鎖嘅動作，或者係要鎖車嘅動作啦。我而家係喺架車行埋去，我用敲兩下嘅方法啦，又或者用呢個叫做 NFC 卡嘅方法去解鎖架車啦。呢啲卡其實乜卡都得㗎，八達通都得㗎。其實就俾佢觸發擺埋去觸發咗，咁去做一個動作咁樣嘅啫。所以呢，呢啲淘寶求其買一張卡得噶啦，唔需要寫任何 data， 唔需要有個人資料，乜都冇嘅。買翻嚟空白一片，佢入邊有一個識別碼咁樣啦。佢對到呢，佢就會自己觸發個捷徑啦。我而家行埋去觸發咗佢，觸發咗之後係啦，咁佢就做一個可能係解鎖動作啦。跟住呢，佢會隨即開埋個人嘅專注模式。好啦，行車期間一路都喺度專注模式啦嚇，唔使理佢，其實冇乜分別嘅，你唔使特別嘢。好啦，當假設你再落車，我要鎖車啦。呢，你再拍一下嘅時間，佢個捷徑就知道解咗鎖噶咯喎。所以呢，我就做鎖車門呢個動作，我哋就會見到呢，跟住佢就會同我閂埋個專注模式。下次呢，我就需要一拍落去嘅時間，佢會開翻個人模式、個人專注模式同埋解鎖車門。即係話呢一個有緊要啦。其實你自己可以手動開關噶嘛。呢樣嘢呢，譬如我而家係關咗嘅，關咗佢先。好啦，關咗。我再拍嘅時間呢，佢又會開翻。但係佢唔知道而家係已經解鎖，所以佢又會做解鎖嘅動作啦。所以呢，呢一個專注模式呢，係必須要配合翻個捷徑去運作嘅。我亦都呢，喺呢個捷徑入邊呢 set 咗兩個叫做開啟專注模式同關閉專注模式啦。係要做啲咩呢？呢個捷徑呢個 Apps 呢，入邊有一個自動化啦。其實要做一樣嘢就係，當我連接咗個車機 set 一個自動化，當我連接一個車機呢度啦，連接咗就即刻開啟專注模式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其實就係當有陣時我哋可能唔係用捷徑啦，唔係用呢個 NFC 自己嘅卡啦，可能我哋用翻原裝嘅車匙啦，原裝嘅 NFC 卡啦，就咁自己手動去 BYD Apps 撳解鎖。做呢啲動作嘅時間，
其實你嗰個手機你唔知道你係解咗鎖噶嘛，譬如你解鎖架車啦，但係手機唔知噶嘛，咁所以我哋一着車嗰陣時就會幫我哋做多個開啟專注模式嘅。咁咧呢個離開呢個藍牙咧，其實都係做多個穩陣嘅動作嘅啫。離開咗之後，藍牙斷開啦，就會關閉個專注模式啦。嗱，我用 NFC 呢個，其實咧，當你做一個自動化嘅時咧，偵察到 NFC 啦，咁佢就會做一個開閂鎖嘅動作啦，都係用翻呢個 BYD 嘅。咁咧，我會放心，我會將捷徑嗰度，我會將呢個開閂 BYD 啦，連上 WiFi 解鎖啦，咁開閂個專注模式呢啲咧，我都會 share 出嚟。就喺條片嘅最低嗰度，下低可以睇到噶啦。咁咧入到去睇咧，其實並唔係一啲好複雜嘅嘢嚟嘅。個捷徑就係當我攞咗個手機嘅專注模式，知道係咩情況之下，唔係個人，即係包括你冇開啦，或者可能係睡眠啦、工作嘅專注模式啦，都會做到一個解鎖動作。否則就會做鎖車動作，隨即就幫我關閉翻個人專注模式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可以 download 咗嚟理解咗呢樣嘢先啦。咁跟住呢一個係連上 WiFi 解鎖啦，其實個原理同呢個差唔多嘅啫。咁假設因為我自己本身有一個 WiFi 長火喺車啦，咁至於點樣做一個長火熄咗車都有 WiFi 有電到，喺我另外一條片就講去點樣裝 Apps 嘅情況之下去做啦，裝咗個叫做魔法管理器嘅嘢，咁令到佢做到呢樣嘢長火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當我走緊嘅時間，其實我手機咧一 detect 到嗰個 WiFi， 佢就會連接咗上去噶啦。咁佢就會做到即刻執行解鎖動作。咁點解我唔做鎖車嘅動作？其實都做到嘅，可以做到同一樣嘢，斷開 WiFi 自己鎖車。咁但係因為有啲原因，我唔想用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淨係做咗解鎖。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咧，我暫時有4個自動化啦。佢最主要都係執行翻我呢啲開閂 BYD 嘅動作啦，開啟閂專注模式啦。你哋 download 翻捷徑去做就可以啦。咁自動化咧好得意嘅，因為自動化唔知點解佢係冇 share 嘅功能嘅，咁就自己跟住去做一個譬如拍個 NFC 咁去做解鎖啦，執行個開閂鎖嘅動作啦。係啦，呢啲就自己慢慢跟住 set 翻就可以噶啦。基本上喺度撳個加掣啦，跟住譬如 NFC 咁呢個有一個掃描個標籤，咁跟住咧你就擺埋去，佢掃描到你俾個名就得噶啦，求其得噶啦。跟住就會問你確認後執行定係立即執行，咁你可以選擇嘅。另外一個咧敲個機背2下嘅，其實喺邊度咧？就喺輔助使用觸控。機背點按呢度咧，就其實可以選擇點2下做啲乜嘢。咁你譬如揀呢個點2下嘅，咁咧首先你就揀翻去捷徑啦。咁你有好多個，你可以揀開閂 BYD 啦，係啦，揀咗呢個就可以噶啦。你整一個解鎖 BYD 就敲2下，整一個鎖車 BYD 就3下，咁亦都可以嘅。仲有最後一個啦，如果你 iPhone 15 Pro 以上嗰啲咧，佢有個 Action Button 噶嘛，咁咧你揀個動作按鈕篤，咁呢度咧你就可以揀到動作按鈕，你揀翻係捷徑啦，選擇捷徑，跟住咧開閂 BYD，OK，揀咗之後，咁基本上咧你撳住咧。係啦，佢就會解鎖車門啦，再撳一下，咁就鎖車啦。其實你就可以變成以後咧就揸住個手機撳一下，佢就會做到呢個動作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問，咦，咁我咪好容易撳錯咯？或者鎖咗 screen 會點啊？咁我示範俾大家睇到喎。咁咧，你見佢未解鎖嘅情況之下，佢就要你入密碼或者入解鎖。跟住咧，你有得取消同 do 嘅，佢一定要做多步嘅。咁而家總之解咗鎖，佢就會撳到
就係咁樣。咁總結成件事啦，咁其實有少少需要大家去消化下，究竟呢個捷徑點樣用，同埋點樣配合嘅。咁記住啦，重提一次啦，就係唔好諗住佢係一個可以代替晒所有你其他鎖匙啊、NFC 卡嘅功能，因為佢始終咧都需要用到網絡去連你個車機嘅。咁如果你冇網絡，譬如喺地路停車場啊，或者啱啱講車北上，但係冇大陸數據嘅，咁你就有機會用唔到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記住呢一個功能咧，都係一個輔助性質啦。咁如果你譬如你平時屋企返工或者去嘅地方都收到網絡嘅，咁你大可咧放心用下呢個功能，尤其是係拍卡去解鎖個 NFC 啦，都可以多啲用呢啲功能去試下去嘅。好，今次就玩啲新嘢啦。今日有一個進階版啦。咁而家架車咧就係鎖咗啦，熄咗車嘅，淨係得個哨兵着嘅啫。係啦，咁啊哨兵唔關事。咁而家今次呢個掣咧一撳，跟住就會解鎖。車門解鎖咗同開咗冷氣啦。佢會着埋個冷氣。OK。有冷氣嘅，好啦，咁跟住落車，閂門，咁多下，咁佢就會車門鎖好同熄埋車啦。熄埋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模擬翻架車鎖好咗啦，咁就模擬翻 WiFi 咧行埋去自己 detect 到，係啦，跟住連接啦。咁咧一連接咗，佢就會幫我做呢個解鎖着車嘅動作啦。係啦，車門解鎖咗同開咗冷氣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我斷開啦，又或者自己熄啦，係啦，敲3下啦，咁就會幫我熄翻架車，鎖翻架車。車門鎖好同熄埋車啦。就係咁樣。